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。好味好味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摩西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做希頓。你知唔知今日我哋要拍咩啊？唔知。其實今日我哋要拍一個叫做寵愛系列，顧名思義就係要去答應你今日要做嘅嘢、想食嘅嘢、想玩嘢，我都會全部通通應承你，唔會拒絕。當然唔好咁過分啦。咁你係咪真係會寵我一日啊？係啊，我會寵愛你一日，應承你做嘅嘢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其實我哋係點識嘅呢？就源於一日嘅春和日麗嘅天氣下，我哋喺一個籃球場嗰度相遇到呢個弟弟啦。然後佢就想同我一齊打籃球啦。之後就識到你啦，突然之間諗到個題材，就係想拍一段就係關於寵愛嘅系列啦，對你好嘅一日啦，因為之前都好少陪你啦咁樣嘅。咁你首先想做啲咩先啊？我想同你一齊打籃球。打籃球？好啦，我哋打籃球啦。其實好好笑咯，佢攞住架滑板車，然後我哋又一邊行一邊講，然後架車又要擺嗰度，拍完之後我哋又過去拎翻架車。2,000 years later。頭先佢話行呢段路會驚好孤單，所以叫我陪佢喎。話明係寵愛啊嘛，梗係會陪你做晒所有嘅嘢啦。做咩？你又要玩鏡？哥，我可唔可以買呢個啊？冇啊，你攞咯。呢個兩個啊？係啊。話說佢喺入咗一間 Switch， 然後佢話要買兩個。得唔得啊？攞，俾錢咯，俾錢咯。討好小朋友就係咁簡單嘅啦。好啦，可以同你打波啦。陣間俾個籃球你啊，你打住排球先啦。好啊。好啦，趁佢行開咗，我就覺得今次呢個我揀嘅挑戰係相當有難度嘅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去湊細路啦，同埋喺呢個咁熱嘅天氣下，我覺得要照顧住佢都係一個相當大嘅挑戰性，因為驚佢有好多要求，所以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到嘅。話說你話要買嘢飲啊？係啊。你揀嘢飲啊？你係咪揀上面嗰個？唔係喎，好似呢個好飲啲。買咗錫蘭檸檬茶。好，睇下你喺炎熱嘅夏天飲嘢個樣，幾享受，幾舒服，幾寫意。邊個食晒我啲 banana 雪糕？佢揾咗幾間都冇佢想要嘅份啦。如果邊個見到邊個食我啲嘢嘅，好啦，最後揾唔到我哋嘅份啦，雪糕就買咗呢個水果味嘅雪條，係幾開心嘅個樣，擺開咧，靚溶咗咧。你想食咩啊？想食飯啦，燒肉定意粉啊？燒肉咯。燒肉啊？可以㗎。唔重要。我哋可以買啊？咁好嘅咩？我嘅頂級細佬就咁好嘅，幫你形象化啊！幾美。事不宜遲，Let's 美 go！ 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到嚟呢間食燒肉嘅下午茶店，有豬啦，有牛啦，有雞啦，就係咁，仲有飯，你最中意啦，我幫你燒下，等一陣。好色香味俱全，好香嘅味道，係咪好香啊？係啊。
唔好食啊？啫喱，嗯，好熟，食得好滋味喎。係啊，啲燒肉如何啊？高手，係咪好好嘅推薦啊？好嘅介紹。跟住我摩西仔就可以食好嘢㗎啦。嗯，你俾呢個摩西仔幾多分啊1000， ？1000分咋？咁少嘅。一日嘅寵愛計劃如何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，又請你食嘢，又飲嘢，又食雪糕，又食糖，食幾多嘢啊？又買咗嘢啦，幾多嘢玩啊？你開心咧？嗯，會唔會想嚟多個2.0啊？下集？好啊，冇，諗下先啦，諗下先。哥哥心情好嘅就陪你癲多集啦，好冇？同埋睇下觀眾嘅反應，中唔中意呢一集嘅系列啦？嗯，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到咁多啦。訂閱 like share。嗯，呢條片咁你就會留意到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今集就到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一樣嘅喎，唔緊要啦，好事成雙啊嘛，梗係一件好事嚟。